Hello，歡迎翻嚟 TradeLab 嘅 YouTube Channel 啊！咁就繼續由我同大家講下關於 Prop Firm 嘅世界嘅資訊啦。咁就今日咧有兩個主題想同大家講嘅，其實就係第一都隔咗一段時間啦，我再同大家 update 一下我而家最新嘅 Top Tier List。究竟打邊間 Prop Firm 最好啦？其實個變化都唔大嘅，但係就有輕微少少調動咁樣。咁跟住第二咧就係同大家講下關於 TradeLab 嘅最新優惠啊、資訊啊、各項嘅嘢啦。咁就即刻開始啦。咁啊，一嚟第一步講咗我哋最新嘅活動先，就係因為 Lucid 提供咗一啲免費嘅account 俾我哋，咁就一共有兩個啦，咁就 50K 嘅 Lucid Flex 嘅帳號。咁如果有睇開我嘅人都知㗎啦，咁其實相信打開 Prop Firm 嘅人都知啦 ，Lucid 嘅 Flex account 咧其實係最好嘅選擇嚟嘅。咁我轉頭都會再詳細少少講下 Lucid 間公司。咁佢亦都係我哋即係我個人啦推薦嘅 Top Tier 嘅公司嚟嘅。咁所以佢咁啱佢又送兩個 account 俾我哋啦，咁就我哋就送出俾大家，咁就只要你哋可以用我哋嘅 coupon code TRADELAB TRADELAD， 你哋結帳嘅時候用呢個 code 購買，咁同時填埋個 Google Form 喺呢度，記得入嚟我哋嘅 Discord 嗰度填呢個 Google Form。填完之後咧，咁就我哋會揀出2名幸運兒，咁就送出呢個 Lucid 嘅 50K account 俾2位朋友嘅。咁就活動期間啦，咁就去到4月30號截止，係啦。咁就5月初嘅時候就會公佈同埋送個曲俾大家㗎啦。咁就希望大家多多支持啦，密切留意啦。咁呢個係第一樣。第二樣咧就係、是、我知道有一部分人咧入嚟即係 Discord 之後咧，其實咧你可以上我哋嘅 Flash 啊，或者唔同即係我哋 YouTube 嘅 channel 入邊咧都有提供到入嚟嘅連結嘅，即係入嚟 Discord 嘅連結。咁就你哋入嚟之後咧，其實咧你哋係普遍咧都係會係白名嘅，白色名嘅，即係好似呢位朋友咁樣。咁咧我哋其實係有分唔同嘅組別、唔同嘅會員。咁你只要係其中一個組別啦 Padawan 啦，咁就會睇到 Padawan 嘅區域。咁就入邊有好多每日不同更新嘅 trade 啦，一啲 trade plan 啦，跟住有個發問區啦，可以俾大家發問啦。跟住再之後再升一級咧，就會係 Jedi Like。咁 Jedi Like 咧就係會有我哋一啲交易嘅 strategy 擺晒喺呢度，俾大家無限去參考嘅，冇時間限制，係任睇。好啦，可以講少少，因為有啲朋友誤會咗咧，其實要入去咧係要俾錢，但係其實唔係嘅，係有免費嘅方法嘅。咁點樣係免費嘅方法咧？其實你去翻咧入咗嚟之後，去翻我哋嘅公告欄嗰度，因為我哋咧即係我定期會出 post 啊。咁你喺使用目錄呢度咧，其實係會睇到晒我哋每一個區係有啲咩作用嘅。係點樣即係有唔同嘅嘢去俾大家睇，究竟係點樣用啦？每一個區入邊有啲咩資訊啦？咁如果你想入我哋嘅會員區咧，其實係有3個方法嘅。一個方法就係你哋 join 我哋嘅 Pepperstone 或者 Vantage， 咁就交易3個月入邊交易夠12 lot，就會可以入到我哋會員區。同時間咧係會送 TradingView 嘅 subscription 俾你哋嘅。
咁只要你哋 join 咗之後，你係入夠指定嘅金額，其實最少就係$300就已經得㗎啦。咁跟住你再你交易，即係一開始交易 even 係0.01 lock 都好，你已經可以同 Pepperstone request 去送 TradingView 俾你㗎啦。咁佢已經係會送3個月俾你㗎啦。咁然之後你交易夠12 lock 咧，你就可以做 Panawan 嘅會員㗎啦。咁其實中間嘅過程你係唔需要俾任何錢嘅，只係你需要開翻你哋自己用嘅戶口就得㗎啦。而呢個戶口咧，亦都同你 even 係自己個人去就咁開一個，唔經我哋都好，其實入邊嘅內容係完全100% 冇分別嘅，係一模一樣嘅。而我哋仲有一個好特別嘅優惠，係比出邊所有人都唔一樣嘅，就係我哋係會送，我哋係會有回贈嘅。我哋係如果你係用 Pepperstone 嘅話咧，我哋係有 cash rebate 嘅，係有回贈嘅。咁你呢度就可以睇到㗎啦。每一 lot 咧，黃金係會回6毫子美金啦，跟住納指德指就係回6仙啦，跟住呢個嘅 HK50就係回0.3，即係338仙啦。每一 lot 啊，講緊即係如果你其實來回即係一個月閒閒地你一槍都正常起手計都，就算少極啊，都5、6 lock 起啦，應該正常。咁你可以計一計，其實係即係一個月計起上嚟，啲錢都唔少㗎。跟住 FX pairs 啦，就係每一 lock 就係9毫子美金啦。咁其實唔係淨係呢幾樣嘅，係基本上你總之你個 account 入邊炒任何一個資產都係會直接回 cash， 會有 rebate 嘅。只不過實在太長，我哋就冇列晒出嚟。咁呢個係比較多人炒嘅嘢啦，咁所以我哋就放咗出嚟做一個 example 咁樣。咁如果大家係有興趣加入，跟住又想知道詳細嘅 list 咧，咁我都可以再個人 DM 咁樣列俾大家睇嘅。咁跟住就送 TradingView 啦。咁除咗 Pepperstone 之外咧，同時 Vantage 都係有呢樣嘢嘅，都係會送 TradingView，但係佢個計算方法就唔一樣嘅，就要睇名義交易量。咁跟住就係同樣地有個入金要求啦。如果你要 Pro 嘅就500蚊，跟住你要 Premium 就入2000蚊美金起，跟住就打夠足夠嘅 lock 數就得㗎啦。咁個名義交易量點樣計咧？亦都係喺我哋嘅呢個優惠區度啦，跟住再入嚟 Vantage， 再去到呢度就會見到㗎啦。有個名義交易量計算機，你哋係會計到嘅。係啦，咁就優惠就喺呢度啦。跟住就繼續講啦。咁第二個方法係乜嘢啊？第二個方法就係你可以富途開戶啦，開戶入金，跟住佢就會送200蚊港紙俾你。同時間咧，你都可以成為呢個 Panawan 嘅實習生嘅，即係入嚟我哋嘅會員區嘅。又或者第三項就係呢個係完全你唔需要做任何嘢，唔需要俾任何錢，只要你喺我哋嘅群組入邊有高質嘅交易討論，每個月30條或以上，你就可以我就可以提升你做我哋嘅會員區㗎。咁點為之高質嘅交易討論啊？其實咧，我哋呢度入邊咧有一個好好嘅會員嗱，交易大廳，你見呢位 TY 會員啊，咁咧佢基本上咧佢每日都係出好多 post， 好多分享嘅。咁嗰個討論，無論係你自己個人見解好啦，你一啲睇法、一啲分享啦，你喺網上揾到一啲資訊啦，其實你都可以 share 出嚟嘅。因為我其實都講過好多次啦，我哋嘅成立目的咧，其實係想 gather 大家一啲，即係交易係一樣好孤獨嘅嘢，
係可以希望可以 gather 大家一齊去討論，因為咧就係咁啱又見到呢個，你一個 trader 自己一個腦，自己慢慢去努力學習成長，其實個過程一定係慢過一班人一齊嘅。咁所以其實我哋都係希望大家會一齊共同成長啊，一齊學習啊咁樣嘅。咁所以呢個 TY 咧，佢都係冇 join 過我哋任何嘅嘢㗎，冇 join 咩Pepperstone 啊、Vantage 啊，亦都冇課金啊，零啊。但係佢其實佢而家係Padawan 嘅 member 嚟嘅，就係因為佢每日都有好多分享，經常性同大家討論。咁你見到都係佢自己講，其實唔係話一定要有人去同你傾啊咁樣你先至分享嘅，其實你自己都係可以嘅。咁但係同樣地亦都有一啲人會即係同佢傾啊、覆佢啊咁樣啦。咁而我就係當人數越嚟越多嘅時候，自然嗰個溝通交流就會出現。但係如果你自己個人病埋一邊，跟住就淨係睇、淨係吸收，其實係冇用㗎。因為你最重要同學英文一樣，學一種語言係一樣。你唔講，你唔寫，你唔讀，又或者係你齋讀，然之後你唔講，你唔寫，唔係你唔講，你唔寫，你淨係睇，其實係學習嘅速度一定係會慢好多好多。所以我就係希望大家係可以多啲討論啦，多啲交流啦，咁樣先至會進步嘅，亦都會幫到你自己嘅。同時間，如果你有足夠嘅級數咁樣，當然亦都係可以升咗，即係我會提升你哋做會員級別嘅。咁嗱，去到最後就係，如果你真係任何嘢、任何一樣都係完全唔想做嘅，咁就係課金咯。咁呢個就係即係最後嘅選擇。而其實我係唔建議，亦都話唔希望大家純粹選擇課金呢樣嘢咯。其實係最好係真係多啲交流、多啲傾偈、多啲溝通，咁樣先至可以令到大家一齊進步、一齊成長嘅。咁但係你話我唔想啊，我淨係齋睇，咁冇辦法。咁你課金咯，係 OK 嘅。又或者開 Pepperstone Vantage 咯，都係 OK 嘅。咁再去到 Jack 大拉啦，其實都係一樣嘅啫，所有嘢都係一樣。咁就係你可以繼續 Vantage 喺 Pepperstone 啦，交易夠24 lot 啦，24 lot 嘅資產啦，咁就同樣地就可以成為我哋嘅 Jack 大拉嘅會員啦。跟住如果你高質交易討論，每個月入邊超過80條，亦都係可以成為呢個會員級別啦。又或者第三樣就係課金咯，課金就係呢一個港紙嘅金額，咁你就可以成為我哋 Jack 大拉嘅 member。咁就係所以其實係隨得你哋嘅啫，完全冇話一個一定要你俾錢啊，或者你一定要做啲乜嘢啊。其實係純粹你係只要你哋係有交流、有討論，而你哋其實都係一個真正嘅 trader，而唔係亂咁嚟咁樣，咁就已經係可以成為我哋嘅會員㗎啦。好，咁就講完呢樣嘢之後，就同大家講下我打 Pot Firm 嘅 Top Tier List 啦。呢個我已經排咗㗎啦。如果之前係冇睇過我片嘅人，咁就可能唔清楚啦。咁但係我首先要講一講就係呢個 Alpha Futures 係，如果你玩咧係要驗腦嘅，係絕對不建議。因為依間 Alpha Capital Group 嘅公司啦，即係呢度好似冇，即係總之呢個啦 ，Alpha Capital Group 或者 Alpha Futures ACG 呢間嘢咧係 scam 嘅，係 scam 公司嚟嘅。咁佢點樣 scam 咧？就係佢唔係完全零出金，
但係佢有極多嘅隱藏規矩，係會隱藏咗喺入邊，跟住當你撳出金嘅時候，佢就會話你犯咗某啲規矩，跟住就會直接取消你個 account。即係你知道咧，其實咧有好多時唔同嘅人都會犯咗唔同嘅規矩，咁 which 都係正常嘅，即係你唔會話完全清楚晒所有嘅嘢嘅，未必會嘅。咁但係咧，依間 Alpha Futures 咧，佢係唔會俾機會你再繼續玩嘅，佢會直接取消你個 account，你要再重新買過、重新考個試咁樣，佢再重新賺過你啲考試費，所以我係絕對唔建議大家去玩呢一間嘅。咁就講最新啦，最新呢個咧 Lucid Trading， 我係 Top Tier 嚟嘅，絕對建議大家一定要玩嘅呢一間。一來佢個性價比好高，即係佢個價錢相對上係好抵玩，同埋佢啲規矩都係好清晰、好直接、好簡單嘅。咁我揀 Prop Firm 咧，最主要係有幾樣嘢幾大要求嘅。咁咧就係呢幾樣啦。首先就係我盡量希望揀一間唔會有 daily loss limit 嘅 plan。第二就係唔希望有 consistency， 即係盡量希望冇啦。跟住第三就係選擇 EOD drawdown 嘅 plan， 而唔係揀呢個 intraday 嘅。intraday 係不建議嘅，盡量都唔好揀。跟住第四就係有清晰嘅出金要求啦，跟住你達成到就可以出金啦。最緊要係清晰，講清楚俾你聽。你有多規矩係唔緊要嘅，但係要清晰。跟住第五就係有一個清晰嘅規矩係話俾你聽點樣就會上 live。咁呢個都係重要嘅對我嚟講。咁啊，呢五樣嘢對我嚟講，打一間 Prop Firm 係我最會考慮嘅情況啦。咁就 Lucid 啦，最好嘅我認為。跟住第二間我亦都覺得非常之好嘅就係 Fundnext。咁有好多人係會對有 CFD 嘅 Prop Firm 咧係有好多戒心嘅，即係正如 Alpha Capital 咁啦，佢真係出邊好多人即係都清楚啦，真係 scam 嘅。跟住 Fundnext 咧，其實佢都係 CFD 起家嘅，但係佢做 Futures 呢一 part 咧，我係覺得做得好好，因為我都係有用開佢，而我都係即係一直係有喺佢身上出金，亦都係冇問題嘅。跟住下一個 Top Tier 嘅 list 啦，就係呢三間啦，依家係 Top Step 啦 ，Top Step 都係非常之好嘅，我覺得。咁啊，轉頭可以再講下。跟住就係 Apex 啦 ，Apex 都係唔錯嘅，即係一直合作開，有用開佢嘅嘢啦。而佢最近亦都更新咗出EOD drawdown 嘅 plan 啦，咁都係好好嘅。然之後再下一間就係 Tradify 啦 ，Tradify 都係唔錯嘅公司嚟嘅。咁但係佢出金同埋上 live 咧就開始比較麻煩，咁所以我都係放咗佢係即係比較後一啲嘅。即係其實咧我係會即係咁樣擺啦，即係左右咁樣，即係呢兩間係差唔多嘅。Apex 同 Top Step 我都係覺得係 OK 嘅。首先頭一頭二就係 Lucid 啦 Fundnext 啦，跟住3同4咧就係 Apex 同埋 Top Step 啦，即係不分先後啦呢兩間。跟住第5咧就係 Tradify， 第6就係 Take Profit Trader。咁 Take Profit Trader 點解擺第6咧？即係我相信大家即係香港嘅 Prop Firm 界，即係如果活躍嘅朋友都知啦，最近 Take Profit Trader 就有好多人投訴佢係冇出金啊，又或者係好延遲啊嗰啲咁樣啦。咁但係老實講喺我身上係冇發生嘅。我係呢一個禮拜啦都有 request 出金啦，係成功嘅。
而我上一個星期亦都有 request 過，亦都係成功嘅。即係所謂嘅出金唔係佢出落你個 wallet 度，係真係入落你個銀行度，都係成功嘅。而我入落去 wallet 嗰度咧，同樣地咧都係 within around 2-3個鐘頭度，佢就係入落我個 wallet 度噶啦。而我係每一日都 request 嘅，即係我唔係儲夠一大筆先至入嘅，我係少少都會 request 嘅，所以我每一日都會撳，咁佢每一日都會出俾我。咁我唔知道係可能我個金額好細啦，因為都係幾千 U 咁樣，咁所以就可能個金額比較細一啲。咁但係 so far 我就未遇過話拒絕出金啊嗰啲情況咯。咁但係因為 Take Profit Trader 其實佢的確係比較難玩嘅一間公司嚟嘅，因為佢個 plan 咧其實係首先佢個價錢係唔係特別平啦。咁呢個咧係未折嘅價錢嚟嘅，折咗就係102蚊好似，剩103蚊 around 呢啲數啦。50K account 咁樣去計，咁就 which 係貴過 Lucid 少少啦，跟住同 Top Step 係差唔多 ，Tradify 即係總之大概都係呢啲價錢啦。咁但係咧，佢個問題就係佢要打5日嘅，佢個考試。咁一來係比較耐一啲啦，二來就係當佢升咗由呢個考試再去咗 Pro 嘅時候咧，佢係會由一個叫做 EOD 啦變咗做 Intraday 嘅，即係去咗 Pro Plus。其實大家唔使理住，因為你上 Pro Plus 係其實你係同一個 account 入邊你要出金超過 10K 你先至可以去 Pro Plus 嘅。咁所以咧基本上你睇 Pro 就得㗎啦。跟住佢有8-2分成啦 Intraday 啦，雖然佢冇 DLL 啦，但係其實 Intraday 係真係比較麻煩一啲嘅，所以我都對於 Take Profit Trader 我就係擺落去第6位咯。咁跟住呢個 Day Traders 啦 ，Day Traders 其實我哋都係有 affiliate 嘅 code 啦，但係 so far 其實我未玩過，因為佢嘅條件啊、規矩嗰啲嘢都比較多，比較麻煩少少，所以我 so far 都仲未玩嘅。但係遲下會有機會嘅。跟住仲有呢兩間啦，呢間就其實係 ban 咗香港啦，所以就都冇乜特別提。但係香港以外嘅海外朋友其實係可以考慮嘅。咁我自己冇研究過，但係我知道有一啲譬如澳門嘅朋友啊，又或者係台灣啊，又或者係移民咗去英國、加拿大嘅朋友玩咧，都係覺得呢間嘢係好嘅。咁所以大家可以研究下啦，可以考慮下啦。跟住仲有E8啦，E8係近期啱啱新出咗而我哋亦都攞咗一個 affiliate 嘅 code 啦。佢係新出咗 futures 嘅公司嚟㗎。咁佢以前都係玩呢一個 CFD 嘅啫。咁佢近期出咗期貨，咁所以大家都可以考慮下。咁就我仲未開始嘅，我遲下就會開始㗎啦，可以試驗下俾大家。咁但係我聽坊間嘅論述都係覺得佢係 OK 嘅，係啦。咁我就主力係講呢幾間啦，同埋仲有一間咧，呢度冇個 list，我冇擺上嚟啊。咁就係 FFF 啊。咁我知道有啲朋友係唔中意玩佢，但係其實咧，我 so far 我試咗1個月左右啦。咁我出金係啱啱好出咗10K 啊，咁係唔錯嘅，係幾好嘅，出金都係 OK 嘅，順利嘅。咁但係呢樣嘢，即係如果我會擺嘅話咧，我就會擺佢落第7位㗎啦。咁呢個1、2、3、4、5、6啦，跟住第7啦。咁呢個 Day Traders 我會擺第8啦，7就係呢個 FFF 啦。咁點解佢會擺第7咧？個原因係佢個出金嘅問題，因為咧佢個條件咧就係如果你出金嘅話咧，FFF 咁咧佢出金咧係如果係 same account payout 乘3，佢就會掉你上 live 㗎啦。
又或者係拜個人，即係拜你自己個人啦嘅戶口啦，出金10K or above 咧，都係會上 live 嘅。咁大家都知啦，其實即係如果玩開，我都唔特別講啦。如果玩開 prop firm 嘅人都知道上 live 咧，唔係好嘢嚟嘅，即係唔一定係壞啦，但係亦都唔係好啦。咁所以盡可能都係唔上 live 為首要目標。咁出金10K 其實係相對係比較少嘅啫嘛。而你同一個 account 出3次，亦都係好容易就會做到啊。咁所以就依間我會擺第7咯，係啦。咁就講完6啦。6咧嗱，呢個 take profit trader 可以再講多少少，就係其實佢嗰個出金咧，佢個限制係相對比較少一啲嘅，即係佢冇話你要出夠幾多錢就會掉啊咁樣。而佢上 live 咧，其實係好嘅，即係 take profit trader 嘅呢個 purpose 嗰個上 live 嘅流程啊，同埋嗰個情況規矩都係好嘅，即係其他公司咧，其實上 live 都係比較唔好嘅情況嚟嘅，但係 take profit trader 係好嘅，所以你唔需要擔心佢掉你上 live 嗰啲嘢咯，而你係更加想快啲上，因為咧佢會由82分成變咗做91分成，係分多咗錢嘅，所以係唔錯。同埋佢又會由 intraday 變咗做 EOD 啦 ，end of day drawdown 啦，同埋佢唔會令你變個 account 變少，你係可以維持5個 account 嘅最多，咁所以係 OK 嘅，係唔錯嘅呢個關於上 live 嘅 take profit trader， 咁所以佢係比呢個 FFF 好啦，我就擺喺第6嗰度。好啦，調翻轉啦，咁講第5啦。第5咁點解係第5咧？就係嗱，首先佢嘅價錢嗱，呢3個入邊咧，我係只會推薦大家打 select 嘅啫。咁因為打 growth 咧，佢係有 DLL 嘅，撳翻50K 先係啦，佢係有 DLL 嘅，所以我係唔中意啦，同埋同時間佢又有 consistency 啦，35% 啦。咁但係如果你實咧我都係唔會揀 daily 嘅，我會揀呢個 flash 嘅。咁因為都係同樣地啦，我唔要 DLL 啦。咁跟住呢兩個就都係冇 consistency。咁而佢呢個 max payout 佢就可以 payout 3K 啦。咁你打5日啦，咁呢個係 daily payout。咁你考試嘅時候咧，佢就有 consistency 嘅40%，即係代表你最少要打3日，你先至可以上到呢個芬特嘅 account 嘅。咁但係總之都係呢個藍藥丸係會比較好一啲啦。咁所以我建議啦。咁但係點解佢都仲係俾我擺到去第5咧？個原因就係可以睇下個 help center 關於上 live 嘅 account 入邊。佢係有呢個 elite 嘅 program， 佢係有好清楚咁樣講噶啦。同樣地，如果你同一個 account 入邊出金3次，佢就會掉你上 live 噶啦。又或者你總敗你個人 payout 10次，亦都會掉你上 live 嘅。咁所以呢樣嘢同樣地都係比較容易就會俾人踢咗上 live。咁所以我都係會擺喺第5啦，第5位。好啦，咁第4位top step 啊 ，top step 咧有咩好？佢個好處睇下先，睇下有冇 perform。好，睇呢度。咁咧睇呢個 low 冇啟動費嘅版本先啦。咁佢109嘅，你睇翻其他可以比較下。我頭先話呢個 take profit trader 就好似103正105咁樣，總之 around 都係呢啲數啦。咁啊同 top step 係差唔多嘅。咁而呢個佢而家係99蚊，佢做緊一個6折啊，
咁啊99蚊係幾抵嘅 ，Tradify 係幾抵嘅，而家計。咁但係你再對比喎 ，Lucid 係98蚊，再平多你1蚊。咁佢係6折嘅情況下啦，而佢間唔時係會出半價嘅，即係 Lucid 咧就係遊走於半價啦、6折啦，同埋7折。咁 Tradify 就係遊走於6折同7折，咁所以就 around 呢啲數啦。佢再之前係113蚊啊，好似正111，咁就都係 around 呢啲價錢。咁好啦，去翻 Topstep 啦 ，Topstep 佢個 plan 係比較簡單嘅，50K、100K、150K，咁都係50K 計啦。如果冇啟動費就49蚊啦。Standard 咧就係49蚊，然之後啟動費係149嘅。咁如果大家玩咧，我都係建議大家玩 Standard 會比較好一啲嘅。原因咧就係其實你計一計條數就知㗎啦。基本上如果你打3次先至過一次咧，你就已經係用 Standard 就係好過免啟動費㗎。咁就視乎於大家個合格率有幾高啦，有幾有信心啦。如果你話我好有信心，我係高過50嘅，我合格率高過50嘅，咁免啟動費呢個係會抵一啲嘅。但係如果唔係，大家計計啦，49加49即係98蚊啦，跟住再加啟動費啦，即係247啊，247蚊。即係如果你2個1嘅話。咁呢個咧就係109，咁109加109即係218，咁係比 Standard 係平少少嘅，但係都已經係爭少少嘅啫。咁所以如果你一去到要打3個先過一個咧，咁就已經係 Standard 會平一啲嘅啦。咁所以就睇大家嘅對自己嗰個合格率究竟有幾大啦。咁 Topstep佢嘅好處就係佢出金嘅規矩係好簡單嘅，唔特別講啦。總之佢出金嘅規矩好簡單，佢係分2種嘅啫。睇下呢度有冇先，如果有就開俾大家睇一睇。分得係啦，佢係有2種嘅。一種係 standard path 啦，一種係 consistency path 啦。standard 就係你要打5日啦，每日要150蚊盈利先會計一個 trading days。跟住你 request 咧就係最多可以攞5000，最多可以攞5000，然之後就係50% of 你個 account balance 嘅。即係如果你賺到10K，你就可以攞5K 出嚟咯。咁如果你賺4K，你就可以拎2K 出嚟，咁就係咁樣啦。跟住 profit split 就係9:1啦，91分成。咁呢個新 plan 咧就係佢冇盈利要求嘅，總之你打3日，跟住就係你要有40% 嘅 consistency。咁 consistency 都唔同大家解釋啦，大家都應該知㗎啦。如果唔知就再私底下問我，我就會再解答大家，或者喺個群組度問都係冇問題嘅。咁同樣地都係91分成啦，跟住呢個又係50%，咁呢個就最多可以拎6000嘅。咁所以2個 plan 嚟講，其實我覺得都係唔錯嘅，都 OK 嘅。咁但係都係嗰句啦，我係唔中意 consistency， 所以咧我傾向都係揀呢個 standard 嘅。係啦，咁佢個規矩係好清晰嘅，好簡單。咁所以 Topstep 都係 OK 嘅。咁但係佢唯一唔 OK 嘅係咩咧？唯一唔 OK 就係佢個平台，佢係用 Topstep X 嘅呢個平台。咁呢個平台亦都係有唔同嘅坊間嘅人投訴過。咁我自己個人建議都係用 TraderFate 咧 ，TraderFate 咧係比較好一啲，係好過 Topstep X 嘅。咁所以呢個係佢唯一嘅缺點。好啦，咁講完 Topstep，咁啊繼續講第2間啦，就係講 Apex 啦。Apex 就最新出咗 EOD plan 啦，咁啲規矩都喺晒度㗎啦。佢之前即係如果有玩開嘅人都知㗎啦，佢之前係有好多嗰啲咩update 3.0啊，跟住有好多唔同嘅規矩，又點樣唔可以30% drawdown 嗰啲啦。
而家全部冇晒啦，冇呢個 MAE rules 啊，全部取消晒 no payout denial 冇晒呢啲啦。咁呢度就已經係清晰出晒嚟，咁所以係好咗好多嘅，我自己個人覺得。同埋佢出咗新嘅 yield plan 啦，跟住就50% consistency 啦。咁所以就 Apex 玩開嘅人都知啦，佢出名係係 intraday 噶嘛。咁我哋唔睇 intraday 啦，直接睇呢個 EOD 嘅 plan 啦。咁佢唯一唔好嘅地方咧，就係佢有呢個 DLL， 係唯一令我卻步嘅一個地方嚟嘅。其餘都係 OK 嘅。咁佢個考試就係34.9啦，因為佢係玩開極平啊嘛，即係1折啊、15折啊、2折啊呢啲價錢。咁而家係做緊1折嘅，咁所以就大家記得用我哋 TradeLab 嘅曲啦，攞1折嘅優惠啦。咁係唔錯嘅。咁但係因為佢有 DLL， 所以我建議呢個係我唯一一間公司建議大家，都唔係唯一嘅，其他都可以嘅。不過我自己個人係傾向中意打 50K。咁但係喺 Apex 入邊咧，我係建議大家打 150K 嘅，因為你有2000佐丹嘅 DLL 嘅時候，我就用 150K 當 50K 咁樣打。大家明唔明啊？咁咧，你個 profit target 係 9K 啊嘛，咁你就打 150K， 然之後當 50K 咁樣打，你就用2000蚊嘅佐丹打3000蚊嘅 target， 咁咪同打 50K 一樣咯。咁只要你打3次，成功3次，你就會達到你嘅 profit target 㗎啦。咁而呢個 Apex 最好嘅地方就係佢可以1 day pass 啊，佢冇嗰啲 consistency 啦。咁可以同大家講少少嘅嗱，譬如 Apex 啦，Apex， 咁我就係話 150K 當 50K 咁樣打啊嘛，咁啊2000蚊佐丹，跟住3000蚊 target。乘3次你就會 pass 噶嘛。咁咧3次嘅意思唔係分3日打，係1日入邊打晒佢。原因係啲咩咧？就係、如果你 first trade 第一個 trade 當你成功3000蚊 target 咁樣啦，咁你個佐丹就會由呢個2000蚊變成5000，係咪？因為你攞咗3000啊嘛，而佢係 EOD 佐丹噶嘛，所以你會變咗有5000蚊 buffer。咁當你有5000蚊 buffer 嘅時候，咁你第二個 trade 就會容易好多噶咯。咁你就係佐丹5000 target 3000，即係你做一個低於一個 RR 嘅 trade 你就已經可以成功咯。即係當然我唔係叫你話完全唔擺 stop loss 嗰啲嘢。咁點樣做嘅 trading strategy 就係 base on 你自己嘅控制啦。但係我意思就係你做第二個 trade 嘅時候已經容易咗好多喎，因為你 buffer 大咗好多。所以就係你最好就係同一日入邊。你要完成呢3個 trade 咯，再打跟住就已經係8000，跟住就係 target 1000，唔係 target 3000，係啦，就係咁樣啦。所以我係建議大家打 150K 啦，而佢係平啊嘛，即係相對於其他嘅公司嚟講，佢係平嘅。如果 150K 去計，咁所以 Apex 我都係建議大家玩 150K 嘅。咁啊講呢兩間，就講最好嘅2間啦，包括係 Fundnex 同埋 Lucid 啦。咁但係 Fundnex 咧，佢有個唔好嘅地方就係佢係偏貴嘅，佢個 plan 咧係有3種，有 Rabbit 啊、Legacy 同埋 Bolt 啊。咁 Rabbit 就係最貴嘅。
用50K 去計，要199.99。咁你用我哋嘅 TradeLeg 嘅 code 咧，係會有5% off 嘅。而 Fundalex 咧其實係好少做咩折扣嗰啲嘢嘅，佢係間唔時會有啲佢哋自己個人嘅折扣啦，咁就會多過5% 嘅。咁但係平時去買咧，你就用我哋嘅 link 同埋優惠碼就可以攞到5% 噶啦。咁個 link 咧就係喺呢度都會睇到噶啦。Fundalex 嘅 link， 大家 click 呢一條 link， 同時入埋個 code， 即係 TradeLeg 就會攞到嗰個優惠嘅5% 嘅優惠。咁佢個特色就係佢考試嘅時候你可以 one day pass， 然之後出金號咧就係 40% consistency。咁而 Legacy 咧係我比較偏向建議大家玩，而我自己亦都中意玩。其實簡單講咧就係同 TopStep 啊、同 Tradify 嘅藍藥丸啊、同埋 Lucid Trading 嘅 Flex Account 都係一模一樣嘅，就係佢出金嘅時候係冇 consistency， 跟住亦都係你打5日嘅 trading days 就 OK 噶啦，就可以出金噶啦。跟住又係出金50% 咁樣，總之嗰啲規矩都係一模一樣。而考試嘅時候，佢就係40% consistency， 即係同 Tradify 嘅 Select Account 係一樣嘅，同 Tradify 嘅 Select 係一樣。咁佢嘅價錢就係149.99啦，即係150啦。咁跟住用我哋嘅曲就係有5% 嘅優惠。咁可以相對貴啲喎，咁點解揀佢唔揀其他公司啊？個原因咧就係、譬如 Tradify 啦、FFF 啦，都係佢出金3次佢就會掉你上去 live 噶嘛。咁但係 Fundalex 係冇呢樣嘢嘅，佢係你出到 over 150K， 即係敗你個人。出金超過150K 美金，佢先至會掉你上 live 嘅，其餘係冇嘅，冇呢個情況。咁所以係 OK 嘅，係唔錯嘅。咁跟住仲有就係佢呢個係新出嘅 Bolt Challenge， 我覺得都係可以嘅。就係佢係99.99，但係佢有 DLL 就係1000蚊美金。不過佢最近咧啱啱而家呢段時間咧出咗個優惠嘅。就係你再加多30蚊美金落去，即係變成129.99，即係130蚊啦。咁就會取消咗呢個 DLL 咯。咁所以係可以試下嘅，呢個 Bolt Challenge 係可以玩嘅 ，OK 嘅我都覺得。咁係有40% consistency rule， 但係淨係考試 account 嘅啫。咁所以分力嘅時候就會變咗，如果你 join 呢個取消埋呢個 DLL， 咁就同其他Lucid 啊嗰啲係一模一樣咯。咁所以可以試下玩下，就係咁啦。Fundalex。咁啊，最後 Lucid 啦 ，Lucid 就係我最建議大家人一定要玩嘅公司啦。咁首先第一就係建議大家，因為佢新出嘅呢個 TradeC 啊，但係我唔建議大家用嘅，因為都 Twitter 啊嗰度都有人投訴佢係唔好嘅，咁所以都係建議大家玩翻Tradify 先啦，用翻 Tradify 呢個平台。然之後就係 Lucid Flex 啦，佢嘅規矩大家都知啦。咁而佢出金係出得非常之快嘅，基本上係你一 request 佢就已經即刻 approve， 跟住隔日就 pay out 噶啦。咁所以係出金係完全冇問題，非常好。而佢上 live 嘅條件咧，就係非常清晰，亦都係非常好嘅，我自己覺得。咁咧就睇下先，揀翻 Flex 啦、Pay Out 啦。咁佢有 Profit Split 啦，91分成。跟住 Daily Profit 即係 minimum 嘅 trading day 85蚊啦，其實同其他都係差唔多噶啦。咁跟住你最多咧就係可以拎2000嘅，即係50%。
咁咧佢上 live 嘅條件係好清晰㗎，出金5次我記得係啦。等下先，唔係喎，佢係5個 live account。我直接講啦，就係其實佢只要你同一個，呢度有個，佢咧只要你係出第6次 complete their 6 and final Lucid Flash payout， 即係你出第6次同一個 account 入邊，咁佢就會拱你上去 live 㗎啦。咁呢個就係一個好清晰嘅規矩嚟嘅。咁跟住第二就係話，佢會根據 Lucid 嘅 risk team 去評核你呢個人會唔會喺第6次 payout 之前就已經上 live。咁呢個咧係比較唔清晰嘅位，但係其實咧個人嘅經驗咧，就係其實如果你同一個 account 入邊賺超過咗10K， 基本上就會啟動咗佢呢個 risk team 嘅機制，佢就會推你上 live 嘅。咁呢個就係一個少少嘅提示俾大家啦。總之就係如果你唔想上 live，就係唔好喺同一個 account 入邊賺得太多，唔好超過10K。咁呢個係我個人經驗啦，會唔會話9K 就上啊咁樣？咁我都唔知嘅，我都唔肯定嘅。但係我個人經驗就係去到我試過去到8K 幾都係冇事嘅。咁但係過10K 就有事啦。咁就係少少嘅提示俾大家啦。咁同埋就係你要留意啦，如果同一個 account 入邊出金第6次就會上 live 啦。咁就係咁樣啦。咁跟住仲有一個幾好嘅位嘅，就係因為坊間其他唔同嘅 platform 都係你上 live 嘅時候，如果你拒絕上 live 咧，你喺先分特賺到嘅錢就會冇晒噶嘛，跟住佢就會封你噶嘛。但係咧 Lucid 唔係嘅 ，Lucid 係有一個清晰嘅回歸機制，就係大概係如果你拒絕上 live，佢會1個月後，即係佢會封鎖你，唔俾你再重新玩1個月。1個月後你就可以再重新玩翻㗎啦。而上 live 嘅時候嘅你喺先分特賺到嘅錢咧，佢係會按翻一個機制去8:2分翻俾你嘅，即係你當係一個分手費咁樣嘅費用啦，咁樣咯。咁佢嗰個計算嘅方法咧就係喺依度啦，等下先 Live Escort 係啦。咁你到時如果你真係有發生呢啲情況嘅時候咧，佢哋嗰個 risk team 係會同你 email 聯絡，係會好清晰咁樣話俾你聽，你會可以攞得翻幾多錢，又或者如果你上 live 嘅話，就可以帶到幾多錢上 live，係會清晰嘅。咁所以咧 Lucid 就係我最建議大家玩，佢上 live 又清晰啦，跟住佢玩嘅考試又相對平啦，同埋佢出金嘅速度又快，咁所以佢就係我嘅 S-tier list 啦。重新講一次就係，首先第一必須要有 Lucid， 然之後第二就係 Fundnext， 跟住第三就係 Apex 同埋 Topstep。其實頭4間咧，如果大家玩得熟咧，都係建議大家玩嘅，都係 keep 住可以出金。上 live 嘅規矩係比較簡單易明，亦都唔係咁容易上到。跟住第5就係 Tradify， 跟住第6就係 Take Profit Trader， 跟住最後就係 FFF。咁就係呢7間啦。咁其餘嗰啲咧就有機會我就再試驗埋，跟住就同大家介紹下，拍條片講解下啦。咁就今日就嚟到呢度啦。
記得如果有啲咩問題想問就入嚟 Discord 嗰度，隨時可以問我。咁亦都建議大家多啲入嚟呢度做多啲交易嘅分享，咁樣大家先至會一齊進步同成長嘅。咁就係咁先啦，我哋下次再見，拜拜。